歡迎嚟到90電台越講越有，我係安祖啊。今日我哋就嚟繼續講一講黑石人海師傅呢一個故事，係我同同行傾偈嘅時候聽返嚟嘅。有一位林姓嘅老寡婦，佢死咗之後，佢啲仔就嫌執骨遷葬麻煩又使錢，竟然將佢嘅骨灰龕隨便咁樣寄放喺一個靈骨塔嗰度，10幾年都不聞不問。每年嘅清明，管理員成日都會望住嗰個骨灰龕，輕輕咁嘆氣，因為佢長年都冇俾錢，所以就將呢個骨灰龕移咗去一個角落頭啦。漸漸佢哋就發現，點解呢一個龕佢好似有少少水氣散發出嚟咁樣，就算你行埋去嘅時候啊，都會覺得氣溫低幾度。其實管理員喺過去嘅10幾年都有打電話想聯繫對方嘅子女嘅，但係嗰啲仔呢就唔想搞，相反嗰兩個家姐就覺得佢哋可以承擔呢一個責任同埋費用。但係當啲仔知道家姐想喐阿媽嗰個骨灰龕嘅時候，就打電話去鬧嗰兩個家姐啦，仲話你嫁咗出去，你憑乜嘢喐啊？你係咪想害死我哋啊？哪怕係鬧到去靈骨塔嘅現場啦，嗰啲仔啊都係將嗰兩個家姐趕走咗，但係骨灰龕都係一樣棄之不理，擺埋一邊。所以啲家姐呢，就只可以私底下定時咁樣俾啲錢，希望管理員佢哋可以幫幫手買啲水果供一下咁樣。然後又過咗幾年，呢一家嘅仔同埋孫仔接二連三咁樣出車禍，而啲仔咯，有啲就做生意俾合夥人呃晒啲錢，有啲仲迷上咗簽賭，屋企可以話簡直就係一盤散沙。相反啊，啲家姐雖然話冇大富大貴，但係日子就可以話穩定而又安逸。其中一個弟婦就請咗人過嚟算一算啦，嗰個師傅一算就計到係祖先嘅問題，而且仲好意味深長咁講咗句話：人在做，天在看啊！呢個時候呢個弟婦就驚啦，因為自己個仔啱啱先經歷咗一場車禍，追問個老公咩事啦。自己個老公一講，先知道原來自己個奶奶一直俾人遺棄喺靈骨塔嘅一個角落。咁就揾到我呢一個同行啦。同行一去到，見到個骨灰龕就搖頭話：唉，成個龕周圍都係眼淚，祖先都心寒啦，你哋點可能會好啊？呢個時候嗰啲仔先識驚，就喺度商量話到底應該要點樣去遷同埋點樣去葬啦。期間管理員有打個電話俾啲家姐嘅，嗰兩個家姐就即刻趕咗過嚟，就表示話自己都可以出錢。嗰啲細佬呢都冇反對嘅，事情就好順利咁樣進行咗落去啦。聽同行講啊，其實成件事由頭到尾都係呢兩個家姐忙前忙後，嗰啲仔咯抌低錢就冇再理啦。嗱，講嚟都奇怪啊，新卑立好嘅第2年，兩個家姐嘅細路仔居然考上咗公職，而細佬呢就好似突然之間清醒晒咁，唔再簽賭。其中俾人呃錢嘅嗰一個細佬嘅錢，都追翻嚟一部分。咁嗰個出咗車禍嘅孫仔呢，亦都冇話留低啲咩好嚴重嘅後遺症。所以啲老人都講嘅，唔係唔報，只係時候未到。連根都唔要嘅人，棵樹又點會茂盛呢？呢一個係我30零歲嘅時候遇到嘅事噶啦。嗰陣時我就已經自立門戶，手藝喺附近嘅鄉鎮都有些許嘅名氣。一位就從北部返嚟家鄉嘅企業家，為咗幫自己意外去世嘅獨生女修建墓園，就揾到我啦。企業家佢其實真係好傷心，所以佢要求非常之高，同之前嗰個差唔多。佢係都要用嗰種非常之新型嘅黑色鏡面花崗岩，仲講話一定要打磨得非常之光，非常之滑，
要好似真正一塊鏡咁。佢話咁樣去睇佢個女嘅時候，見到自己嘅影，就覺得好似個女望住佢咁樣。而呢一塊碑嘅製作難度真係好高，打磨尤其費功夫。安碑嘅嗰一日係一個陰天嚟嘅，烏雲密布，而墓地亦都揀咗喺一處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山坡上面。當我同個助手將呢一塊沉重嘅碑穩穩將佢安放喺嗰個基座嘅時候，奇怪嘅嘢就發生啦！一束陽光直接打喺呢個墓碑上面。嗰一刻，我無意之中望咗一眼，嗰個碑面好清晰咁樣反映咗一個景象，就係嗰個企業家爸爸着住成身黑衫，但係佢隔籬有一個好模糊着住白色連衣裙嘅女仔嘅身影，佢就企喺呢一個企業家爸爸嘅後面嘅冇幾遠，長髮飄飄，但係睇唔清楚佢個樣噶，但係感覺到佢係望住呢個碑嘅方向噶。嗰一刻，我個心驚咗驚，回頭一睇，根本就冇任何白色衫嘅女性，淨係得呢一個企業家爸爸同埋隔籬幾位親人，仲有幾棵樹。我再望一望個碑面，嗰個白影就已經消失咗，就好似從來都冇出現過咁。企業家見到我有啲怪怪地問我做乜，我搖一搖頭就話：哦，冇啊，可能係啱啱啲陽光太硬眼啊。我冇話俾佢聽我見到啲乜嘢，因為我唔知係咪我幻覺，我費事講出嚟令到佢更加傷心啦。然而更加奇怪嘅嘢就喺後邊啦。墓園完工大約半年左右，嗰個企業家就託人帶話俾我聽要請我食飯，想再多謝我一次。見面嘅時候，相對於上次嚟講，佢嘅情緒已經平靜咗好多。佢同我講話：海師傅，多謝你啊！嗰一塊墓碑做得好好。每次我去睇個女嘅時候，我企喺前面，我雖然見唔到佢，但係我硬係覺得佢可以透過呢一塊碑望到我。有時候我甚至覺得佢就喺我隔籬，只係我睇唔到佢。跟住佢停咗停，同我講話：有好幾次我一個人企喺嗰度講嘢，我好似喺個墓碑嘅反光入邊見到唔止得我一個，有一個長髮着住白衫連衣裙嘅女仔企喺我隔籬，應該係佢嚟噶。佢笑一笑，笑容有啲苦澀，但係多咗一絲安慰。佢話可能係我太掛住佢，有幻覺啩。但係唔理點樣，真係多謝你。呢一塊碑令到我覺得佢仲喺度，咁樣就夠啦。我聽完之後，心入邊真係好震驚。我冇話俾佢聽嗰一日我幫佢立碑嘅時候見到嘅嘢，而佢見到嘅形象同我見到嘅形象係一樣嘅。有啲嘢真係冇辦法用常理解釋，或者喺某一種因緣際會之下，嗰一塊碑真係成為咗連接兩個世界嘅特殊通道，又或者只係一個極度思念女兒嘅爸爸嘅一個自我安慰呢？我唔知道答案，但係我相信嘅係嗰一塊碑承載嘅父愛同埋嗰一份跨越生死嘅執念係真實而又沉重嘅。佢令我意識到，我哋製作嘅唔單單係一嚿石頭，有陣時係一種載體，承載住冇辦法講嘅說話，同埋一啲情感嘅寄託。從嗰一次之後，我對呢一種過於特殊嘅要求都會更加謹慎，亦都多咗一份敬畏。就嚟要到清明嘅前嗰排，硬係若隱若現都會聞到一陣桂花香。老師傅天都未光就坐喺床邊嗰度發吽哣。咁我煮早餐嘅時候就見到佢對住個窗框又點咗點個頭，個嘴喺度講話咩？知道啦，再過多2日。咁我咪問佢咩事咯？佢就話佢夢見嗰個賣粽嘅阿婆着住嗰一件藍布衫，
跟住企喺桂花樹下邊同佢招手。第二日天啱光，嗰陣桂花香就更加濃，竟然仲有些許嗰啲老煙草嘅味啊，就好似啱啱有人食過水煙咁。老師傅突然之間翻咗一本好陳舊嘅賬簿出嚟，佢係咁揭到某一頁就停喺度啦。我咪過去睇睇咯，我就問咩事，老師傅就話係嗰個阿婆當初幫先生做嘅時候，都訂咗一塊同自己嘅老公一模一樣嘅碑。我清楚記得嗰一個老太太，佢每逢初一十五，硬係都會拎住嗰啲啱啱蒸好嗰啲粽呢，就嚟到工場，堅持要將啲粽俾我哋食。佢一路俾嘅時候，都會講一句話：林師傅刻嘅碑真係經得住風吹雨打嘅。我屋企嗰個伯爺公個碑都15年都未甩過色，佢連青苔啊都唔會生嘅。到咗第3日嘅夜晚11點零鐘，老師傅突然之間就揭開我個被竇，我望住師傅嘅樣問佢咩事，師傅就話啦：個婆婆啱啱過嚟道別，着住壽衣㗎，話屋企個櫃底入邊有個鐵盒㗎，入邊有佢儲嘅86000蚊，佢要一塊石，上面刻嘅內容都同我交代得清清楚楚。講到呢度，師傅佢窒咗窒，我見到佢眼入邊有淚光，跟住佢就講啦：玉芬呢2個字唔可以刻錯，一個老師幫佢起嘅名嚟嘅，意思係福澤綿長。我哋2個都沉默，冇講任何嘢，就向住村鎮口嗰度出發啦。我哋敲一敲門，阿婆嘅仔一開門見到係我哋，眼淚都未抹乾，佢突然之間停頓咗一下，之後聞咗聞就話：點解有陣桂花香嘅？跟住個仔就自言自語話：冇可能噶，呢2年屋企周圍嘅桂花樹枯死咗啦。當我同師傅行入住充滿藥味嘅嗰一間睡房嘅時候，喺枕頭底下面果然有一張字條，上面寫佢想刻嘅內容。而師傅就同佢嘅仔講話：你介唔介意我哋將個櫃下邊嘅嘢拎出嚟啊？個仔一頭霧水，就話：吓，我唔知有啲咩。跟住老師傅就話：如果你信得過我哋嘅話，就交俾我哋啦。個仔聽到咁樣就冇講啲乜嘢，就由我哋2個搬開個櫃，跟住就見到下邊真係有一個鐵盒。老師傅當住佢嘅仔嘅面前打開咗嗰個鐵盒，入邊全部都係一堆舊鈔新鈔，每一沓都捆得好整齊。入邊有一張紙條，上面寫住話：切記揾林師傅刻碑，要同你爸爸同款，玉芬2字唔可以錯。更加奇怪嘅係，鐵盒入邊有一小包用紅布包住嘅乾桂花，嗰個布上面仲繡住永結同心。除咗嗰個乾桂花之外，入邊仲有一大張紙，係一個石碑嘅拓印，就係佢先生嘅。老師傅呢個時候講咗句：佢等呢一日等咗16年。後來聽啲鄰居講話，嗰一日嘅夜晚左右瞓覺前啊，佢同啲鄰居講話：永坤佢就嚟接我啦。跟住傳嚟嘅就係阿婆佢走咗嘅消息啦。喺葬禮嘅嗰一日，我同師傅都有將啲乾桂花埋喺隔籬嗰啲空位嗰度噶。當我哋整理好晒所有嘢之後，突然之間有一陣好暖嘅風吹咗過嚟，係好明顯嘅桂花香味。老師傅後來都會有陣時望下工場嗰一棵桂花樹，佢講話：其實有陣時靈魂蕩失咗路，聞到香味係識翻去噶。而家每當聞到呢一陣桂花香，我都會記得嗰一個每逢初一15都會過嚟送粽嘅阿婆講過話：世界上最長嘅等待，只不過係約好咗要再一次相逢。下次早啲到啊！